有冇人一到春天就有呢個困擾？入完個靚頭出門一陣已經冇晒個捲翹到不得止，仲要扁塌又冇粗，完全係夾咗個寂寞。今日微偏分享呢個簡易嘅髮型對抗潮濕天氣，仲會分享2樣超實用 set 頭小物。首先紮起頭髮可以避免噴完定型都有扁塌嘅問題，記得抽鬆少少頭髮增加髮型嘅蓬鬆感。將我哋嘅劉海大部分夾起，留起一小束嘅頭髮，擺少少頭髮喺側面有修飾臉型嘅效果。將空氣劉海夾喺弧度，可以夾得誇張少少，預返啲空間俾濕氣導致髮型變形。耳仔旁邊都係一樣咁做。搞掂個髮型之後到定型，你偏推薦呢支花王定型噴霧，超強力效果抵抗濕氣啊！噴完就完成咗90%啦。另外一個濕氣重災區就係呢啲飛起晒嘅頭頂碎髮，呢支髮型重點整理棒喺 Daiso 扣入，啱晒啲頭頂碎毛啊！抗濕氣觸感劉海髮型完成，潮濕日 set 呢個頭簡易又百搭，有清爽乾淨嘅感覺。紮起嘅頭髮部分仲可以配搭你中意嘅頭飾，大家都可以試下。